空嘅佢個後邊。中間打出個鞋咯。冇位嘅，都排期排好。我哋
我而家喺拔波，好啦，佢而家喺度，你而家喺屋企。Shoot! Hey!唔得，即係冇大力，not strong。
Follow！唔係啊，嗰度係入個有我要佢入你睇我同佢都冇合啊！曬你哋曬太陽嘛。咁坐低白，坐低坐低坐低，好緊張。你食係嘛？收門紅衫嚟㗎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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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收門好雞嘅。撞唔到，射又射唔中。龍門出咗嚟啊！嗰個係鴨西咩？No。係啊，唔知㗎。係咩？哦。要咩？飲啊，俾佢玩啫嘛。冇近冇遠。啱啱 offside 啊！啊！啱啱 offside 啊！今次話做咩啊？你話做呢棟？我見到啊，後尾見到嗰個人嚟咁。咩啊？嗰隻人。係啊，你真係想飲呢個屎啊！但係唔飲得。喂。哦。你啊坐緊㗎喎。哎呀，係啊，你見我輸嘅時候啊。係，我拎咗架車去洗車打蠟飛氣。佢唔同嘅咩？應該唔同。好慢㗎嘛，好慢啊嘛，好慢嘅啫嘛。踢到40，我哋踢到1個鐘。係。踢到50分。點解講咩？嗰時如果搞我講嘢喎，又喺屋企㗎。好似3日唔記得佢仲喺度打交喎。好打交咯，記得咯，大個仔咯。佢仲有成日話最少用去踢我，跟住又推我。唉，你咩啊？精人出口不出手啊！識唔識啊？我哋兩個都唔識。係啊，你一出手就笨㗎啦。啲人咧好精㗎，即係乖仔嚟嘅。我唔識。唉，平時要係我哋班啊，冇人咁成日俾佢哋班蝦㗎。佢哋班成日蝦我哋班出嚟，係話，攞蘋果掉我哋班嗰啲衫。唉， Apple 都有 Apple，第二都跟住 Alex 掉到我哋班嗰同學個衫，全部都係蘋果。不過 Bill 冧咗班，佢掉咗好多啊，跟住俾分俾冧咗咯。哦，但係佢冧咗出流酸。今場我哋輸咯。唉，打和都得㗎啦，打和。都過次。打和得㗎。佢都唔認真。啊，終於有一次翻。睇下嘢咯，你打波啊，睇咩？我唔得。我屋企睇唔係啊，都睇時少嘅。你睇下佢咧，如果繼續玩電話，你要戴6個眼鏡添啊！點解打？戴6個眼鏡。你戴6。開始打。哦，即係7歲啊？2年班？唔係喎。單7歲。邊個？30號？
唔係啊，你中場啊嘛，賽波你咪睇賽咯。你覺得佢中學會比佢小學好啲定？我諗住都係同埋我哋一間學校做。梗係唔會選擇啲嘢。撐長海啊！係啊，對冚死，係啦，譚明海啊，唉，成個整親㗎。係啦，我好大膽㗎，佢硬踢嘅，真係靠佢啊，真係，所以佢唔落唔到場，唔係即係唔可以俾佢落。落場。係啊，如果佢哋上次對台嗰間台星嗰次，本身輸1-0啊嘛，後尾入場波有一波彈就1-0。嗰個波聲係好多波嚟㗎。係咯，而家 set 嘅。多啲1-1得唔得啊？你波波梗係好咯。係啦，你搏到下一次有得追啊嘛。好過好過係啊，打和好過輸。係。而家聯賽就仲要對 Evo 病啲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我哋都算新嘅球隊。真咯。以前冇波度㗎，我哋U15。我就同你講過埋一個仲有光橋咯，光橋唔同人哋嘅。啱啊。留低佢。我啱啱入波嗰人落個場。係咪開隻腳開？唔好啊！喂，唔係啊！嚇死！當夢飛啊！而且好似哇！好冇，佢好似係啊。呢個咪應該係位嘅。而家好亂嘅場地咧。我壓住咗咁又嚟啦！又嚟啦！又嚟啦！得唔得啦？冇啊冇啊，應該冇。誒，得好。誒，好嘅。哇！係中招的喎。係啊。有嘅係。我等緊要睇喺邊度買？對面啊。買喎。要行過去。出嚟。係啊。係啊，行過去。呢個。哇！乜蛋嚟嘅？即係裝嘅。嗰個會唔會先得開？打邊我冇，好大力嘅拳頭，蹦一巴下。睇得你咁瘦啊！係啊，呢次好肥嘅，有 feel 啊！係啊，而家兩個好嘅有 feel， 我有 feel。前面
邊有個個人嘅 CPK 㗎，CPK 咩事㗎？高美次咁真正高嘅點佢啊？佢難唔難？有條點啫。我仲有10秒。10秒，係喎，有20秒啦。8、9、10，extra time，extra time，係咩extra time 啊！加時幾多4分鐘。？Extra 4 minutes 啊，Yes。點啊？溜埋。又要奶奶。你企嗰啲有冇阻住啲睇波波？係啊，要緊張嘅又係。我哋個外國人都咁樣，我哋中國人冇問題，都唔驚。入就入，攞輸就輸啫。我同佢阿媽兩個2分鐘啊，加時1分都喺度發爛渣，